都係你啊！係啊，喺度做咩啊？裝修啊！裝修。我表哥咧？你表哥轉行做卡拉 OK 啊！佢要換下口味喎，呢一部頂我俾我㗎，佢冇話你知咩？冇啊，我冇見過佢啊。你表哥真係識做生意啊！初初介紹我食炸魚薯條，跟住連間鋪都頂埋俾我。咩啊？我話你表哥識做生意啊！幾時中意聽埋啲咁嘈嘅音樂㗎？俾啲時間習慣咪得咯。你去加州嘅，好唔好玩啊？嚇？你去咗加州嘅，好唔好玩啊？加州咪係咁，冇乜特別啦。你着制服幾好睇啊！你咁樣着都唔錯啊！食唔食嘢？唔食啦，我聽朝仲要飛。幾時翻啊？呢度覺得兩日開張噶咯唔知咧，我今次可能飛好耐㗎。喎。去到嗰邊有時間寫封信翻嚟啊！寫你都唔睇㗎啦。誒，有啲嘢問你。如果有人俾咗咁嘅 boarding pass 你，你會唔會俾佢上機？日子係今日嘅，我揼濕咗啊，又唔知去邊，你知唔知啊？唔知咧，不如我換嗰張俾你啊！好啊。我咩想去邊啊？冇所謂啊，你想去邊咪去邊。